太低啦。下一個又係咩啊？打個關鬥之後，整個頭錘。哇！你啲頭錘好勁啊！ Kun， 佢冇得留低。唔係啊，係佢呃我咋。係啊係啊，你有冇見到佢玩咩有啊，假動作頭錘啊嘛。我用頭玩波咋？拍完片即炒啊！唔得，太高啦，太高啦，真係太高啦，太高啦，太高太高啦啦！你可以再嚟一次。哦 ，Richarlison， 哇，精彩撲救啊，精彩啊！啱啱嗰球靚唔靚啊？好啊，個波完美啊，傳到第5次先啱，唔使客氣定係第4次啊？唉，我唔記得啦。 ，Celine 而家真係好嬲啊！下個挑戰係咩？你識做雲佩斯？唔好啊！咁你知點做啦？差少少咋？嚟啦！佢傷咗啦，佢真係傷咗啊！你 O 唔 OK 啊 OK，冇事。睇Celine定之前，記得訂閱、撳 like，因為我都唔知你哋會見到咩畫面啊！ It's over between us. 唔好傳咁高啊！真係估唔到係咁啊！波嘅問題啊 Kun 搞錯你。你俾幾多分佢啊？嗰下飛身頭冇啦錘，個飛身就幾好，但係頂波就波嘅問題，唔好再提啦。關我鬼事啊！唔使評分啊！下一個挑戰，5球挑戰嚟啦！第一球離開5米射，似張花式射門，然後你都要射一球12碼，跟住喺嗰邊攞翻個波，用右腳一次射門，跟住左腳又係一腳搞掂，然後攞呢個波打一個1對1，明白。邊個開始先？你係球證，你揀啦。上年指住你喎，咁我嚟先啦，冇呢回事。因為佢指住你，所以你揀。咁就佢開始先啦。入波，而家4比2，快啲快啲！仲係4比2 ，Daniel 右腳，右腳啊！1對1 ，Daniel 上啊上啊！而家4比3，4比3啊！嚟啦！哇靚啊！哇靚啊！嚟啦！我Celine發火啦，今次而家追成4比4。你盡晒力啦，真係到盡啦已經，你已經好努力啦。 Daniel，你啱啱嗰個鏟波係做乜鬼啊？嗰球叫英國脫歐鏟波啊！咩嚟㗎？嗰真係，嗰真係咩動物嚟㗎？哦，飛咗埋去咗 Kun 嗰邊啊！係咪你由奧地利帶翻嚟㗎？好啦，佢走咗啦。 time 咁把聲一模一樣啊！係啊，而家我示範俾你睇咩先叫真正嘅花式射門啦！入啦，入啦，入啦，入啦！而家6比4，7比4，唔好啊！1對1，1對1，快啲！不過你都入咗4球，超正嘅波啊！太癲啦而家係8比4啦，係咪？ ，8比4。哇，勁到爆啊！好叻啊！多謝。如果我射中橫梁，你就多1分。唔好意思。4、8啱啊！我係全世界最勁嘅守門員。 agree。不過呢個最後嘅挑戰可以決定一切，每邊各射5球，每球難度都會提升，但同時每球都會值多啲分嘅。第一球係 free kick，第2球會再加多啲挑戰，第5球值5分，難度爆燈㗎。不過如果你入到，可能會反省，同埋就唔使接受懲罰啦。包剪揼贏咗，你開波。第一球值1分，你估到我射邊邊未啊？估到啦，咁就好啦估到之餘，我仲救到啊，我救到。 9比4，到你啦！我有預感你今次會入啊！哇！好勁喎，好勁啊！ 9比5，下一個係乜嘢？
呢個值2分，你要用隻 weak foot。佢啱啱係咁拍嗰隻 weak foot 咋，醒你，佢係咁拍嚟拍去噶。不神撲救啊！差如果你入呢球少少啊咧，就係9-7噶啦。哇，真係好 close 啊！真係好 close 啊！嚟啦，2分，加油啊！哇！入得好啊，入得好啊！而家9-7，仲有機會噶。下個挑戰係咩？佢啱啱燒咗我啊！下一個挑戰係咩啊？今次值3分，你對手可以指定你射邊邊。 OK，而家俾你睇下咩先叫精準啊！哇！哇！正左上角，左上角，哇！哇！哇！太勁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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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真係勁啊！真係勁啊！哇！嗱，你射呢邊，呢邊。 Kun，唔好望啊！但係咁樣遮住，我點睇到啫？ Celine 真係好需要呢啲分啊！左下角擺位好正啊，係啊，擺位好正啊，3分，真係擺得好，而家係擺得好好。 2-10，多謝下一球值4你。分，下一球值4分，哇！而家開始刺激啦。咁下一個挑戰係咩？好4分波，只可以用花式射門，同埋 no look 佢係唔計嘅。唔得，如果入咗就勁啦！唔得啊，呢球射得好好啊，撞柱啊！真係好 close 啊！我最大敵人就係個門柱啊！門柱係我嘅好朋友。而家係最緊張嘅時候啦！如果 Celine 射入呢個花式入球，就會反超噶啦。OK，可唔可以輸埋隻鞋啊？就係我隻鞋咯。球證，算呢個花式嚟噶啦。你仲勁啊，係咪？咁臭應該俾張黃牌佢啦。我唔可以因為隻鞋臭就俾紅牌佢噶嘛？臭啊！你簽咗合同噶喎，你記唔記得啊？上面寫住最後射12碼嗰個由領先嗰個開始。就係咁，就係咁，就係咁。你冇睇到嗰段？冇啊！呢個係俾你嘅。而家我知應該點射啦。太陽走咗啦，壓力嚟啦，準備好就射啦 ，Celine。哎呀，佢射失咗啊！但係唔好唔記得 ，Celine 仲係領先緊噶。唔好啊！俾你，多謝，如果你射入就贏咗成段片噶啦。我知唔好入啦！哦，佢準備嚟啦，求下你啊，射唔入啊！可以射未啊？冇啊！佢入咗啊！佢入咗啊！你入咗啊！我入咗，你入咗啊！我以為我射失添。冇啊！你入咗啊！做得好兄弟，做得好兄弟，做得好兄弟。我真係揾 Celine 啊！又係完美嘅好12碼，多謝多謝，恭喜你啊！你多試下啦，謝，遲啲再試下。唔好而家你可以射 Celine 3球做懲罰。咩話？唔係啊，完咗噶啦！唔好啊！大力啲啊！你避過一劫啦！係啊，多謝你冇用力射啊！我真係好感激哦。冇問題。